大家好，我係桑普。午安，今日繼續同大家講呢個政治嘅問題啦。張超雄，OK，大家知道近呢一波咧嘅呢個打壓嘅風潮，對於一啲和理非、溫和，可以話係你認為佢係民主派也好，或者有一啲資深嘅專業人員也好嘅打壓咧，相當大。即係已經去到呢個位置，已經唔係對付勇武啊，或者對付本土派啊咁簡單，而係及於極端溫和嘅一啲咧民主派。即係睇到區家麟，我都唔算佢係民主派，佢係一個專業嘅記者。OK，佢當然就係反對專制啦，爭取自由啦，毫無疑問。佢都被打壓，跟住睇到鍾劍華教授要離開香港去到英國度，佢哋知道呢個35+即係47人案係絕對會牽連到佢，而且佢有好多其他嘅原因，佢必須要走嘅。另外一位當然係喺社會嘅風評上面有唔同意見嘅呢一個，對於佢有唔同意見，尤其佢7月1號2019年7月1號阻止去衝呢個撞玻璃嗰單嘢，就係立法會撞玻璃嗰單嘢，佢阻止嘅時候咧，大家都會覺得哇，有冇搞錯嘅？佢係一個左派，佢係一個一國兩制派，佢係個溫和派，呢幾點係同我嘅諗法唔同嘅，但係佢起碼都係爭取自由、維護人權，希望反對專制、反對獨裁。我諗呢一點係同我嘅諗法一樣。有好多人想分化啦，即係我同呢啲人嘅關係，或者係話將我呢啲人、我呢個諗法同嗰啲人貼埋一齊，等於等同起嚟，都係唔妥當。但係喺大家都係 victims 嘅時候，大家都係受害人嘅時候，係咪大家都要互相關懷？我諗呢樣好緊要。張超雄係令我尊敬，亦都係我覺得佢有一樣發揮得更好嘅地方，就係對於弱勢群體嘅照顧。就係我會講到係佢生平嘅嘢，但係佢就係坐過監。2020年嘅5月8號，佢喺立法會嘅內務委員會嘅時候，向代主席李慧瓊台前高呼口號接近44分鐘，就話涉嫌違反立法會權力及特權條例而被捕。咁當時去到拖到去今年2022年啦嘅2月4號，接近2年時間。張超雄咧，先至係個案件開審嘅時候咧，就喺西九龍嘅法院咧承認一項藐視罪，被處理總裁判官羅德全咧係判監3個禮拜。法官咧更加直斥佢帶嚟文明嘅倒退，倒退嘅係張超雄嗎？倒退係我哋呢班香港人嗎？定倒退嘅係呢一個特區政權同埋呢一班法官呢？究竟邊一個先至係真正嘅倒退呢？如果和平、理性、非暴力，一啲講道理可以改變到一件事嘅話，我哋需唔需要咁呢？而當人哋唔講道理嘅時候，我哋又要爭取一啲好重要嘅嘢，為香港人嘅後世建立一個民主、自由、人權、法治、憲政，而且更加要自主、自決，甚至乎係獨立嘅社會。想請問，呢啲咁嘅呼聲，究竟如果用理性嘅方法我爭取得到，會唔會爭取呢？我哋點解唔會爭取啫？我哋用理性嘅方式而爭取，和平嘅方式爭取，點解唔和平呢？我哋而家唔係理性，我哋極度理性，我哋係未必要帶嚟嗰種毫無任何衝突、任何口角嘅和平，係不可能。而張超雄做呢樣嘢相當和理非。佢被判監3個禮拜，2月24號刑滿出獄，總共囚禁係21日。你諗下，佢嘅情況係相當輕嘅，而且佢都冇因為反送中嘅案件喺身上面，而咧即係繼續係俾人哋調查當中。但係佢都驚噶啦。有啲話，嘿，你好輕強啫咁樣，咩你啲咁好，你阻止人哋撞玻璃冇嘢啦咁樣。但係你一直以嚟，張超雄一直係對反送中運動，後來都係支持啦。即係佢雖然係阻止撞玻璃，但係佢一直係譬如罷工啊嗰啲各項嘢，佢都支持啦。
呢啲咁嘅做法，分分鐘啲人被秋後算賬。係佢唔係付出好多，佢甚至乎唔係，當然唔係勇武，亦都唔係真係核心嘅和理非，佢係比較溫和嘅一陣和理非。但張超雄佢會俾人秋後算賬機會高唔高？高。公眾人物，亦都係曾經做過立法會議員，被視為民主派。跟住咧，呢一種嘅情況就一個二個俾人殲滅。47人案嘅羅網未將你混入去，跟住會做另一啲嘅其他網，你將你混入嚟，係咪？鍾建華係極度係47人案嘅即係有關聯嘅人物，張超雄可能冇，但係用其他方式嚟對付你都得。所以按照佢自己嘅睇法，要離開香港，完全能夠理解。OK， 你問我對於佢左派嘅或者溫和嘅泛民嘅立場嘅支持，我係唔會嘅。但係就事論事，佢離開必有佢嘅理由。咁啊，大家睇翻呢個分析裏面嚟講，你會知道張超雄喺2月24號刑滿出獄之後咧，一直保持低調。就喺5月3號已經離港嘅香港民意研究所前副總裁鍾建華，就喺社交媒體以逃出生天為題，聲稱收到一個朋友，佢都冇講名嚇，抵達多倫多嘅消息。鍾建華繼續話：呢個朋友共事多年，喺5月1號舉家離港。鍾建華自己就離港之前，亦都刻咗一個不忘初心4個字嘅印章送俾佢留念。鍾建華表示喺呢個朋友對於能唔能夠順利離開香港表示憂慮。交談之中，佢指加拿大比較少人，我哋而家只係希望能夠逃出生天。鍾建華對此表示感慨。點解一個曾經為香港服務、曾經為香港嘅未來努力、曾經守護民主、曾經為社會上弱勢尋求公義、曾經為香港作出貢獻，本嚟就正正常常咁生活嘅大好人，到今時今日竟然會擔心一個自己唔能夠一定可以平安嘅情況呢？點解離開香港前嘅期盼只係咁卑微呢？而家只係希望能夠逃出生天。鍾建華同張超雄喺理工大學共事多年，貼文形容呢個朋友亦都與張超雄非常相似。去到琴日嘅凌晨，當事人張超雄就喺鍾建華嘅貼紙，即係個 post 下面留言，確認佢已經安全離港。張超雄係咁樣寫嘅：感謝，現在雖然未能安定，但至少安全，自己嘅基本自由唔再需要仰賴當權者嘅賜予，大家進入另外一個環境，繼續為初心奮鬥。不過喺我而家嘅情況，需要以更多嘅時間照顧女兒同埋家人。做一個照顧者其實好唔容易，天涯若比鄰。無論喺世界任何一個角落，我哋都唔會忘記初心。同樣係為前立法會嘅議員咧，邵家臻，今日尋日亦都喺社交媒體度確認張超雄已經離港嘅消息，表示張超雄同好多離開香港嘅人一樣，走得唔甘心㗎。佢嘅貼文回顧佢與張超雄合作同埋認識嘅經歷，指早於90年代已經認識，同樣係成為教師嘅佢哋，經常互相作客。對於張超雄，邵家臻形容佢溫文爾雅、仗義執言，邊度有不公義，邊度就有張超雄嘅腳蹤。一直關注貧窮、院舍同埋殘社嘅議題，係議會嘅無字天書。張超雄喺2004年放棄美國國籍，出戰立法會社會福利界，擊敗社總嘅張國柱。08年，張超雄代表公民黨出戰新界西直選失敗。10年，張超雄退出公民黨，與李卓人等組黨，並於11年出任工黨副主席。12年代表工黨出戰立新界西直選勝出。16年連任成功。20年佢表明不會爭取連任，亦都未有參與民主派嘅初選。但係同年嘅立法會嘅選舉，
就係以呢一個政府係以疫情為理由咧取消，而立法會嘅議員咧延任1年。佢亦都與其他嘅民主派議員喺公民黨3名議員同埋梁繼昌都被取消資格之後咧一同總辭嘅。呢個就簡單回顧翻張超雄嘅行兒事蹟。世界亦都有一個叫張超雄日。美國政府咧係將9月13號咧係定為張超雄日係做紀念噶。加州嘅屋崙市咁我去過啦，即係大灣區入邊，唔係呢個大灣區，係個灣區，唔係大，冇個大字，灣區即係 San Francisco 嘅灣區，嗰條橋就去到屋崙噶啦。OK， 屋崙市嘅好多嘅華人喺度居住啦，咁當然都好多共產黨嘅物體喺入邊居住啦。亞洲嘅屋崙市咧，政府為佢紀念嘅貢獻，將9月13號咧定為 Dr. Fernando Jones Day。所以 Fernando 就係佢啦，佢有1/4嘅秘魯嘅血統啦，咁亦都係個名稱係好西班牙噶啦，就係 Fernando 啦。Fernando 亦都好多人叫阿肥啦嚇 ，Fernando 就係佢嘅綽號啦，亦都係佢嘅英文名啦 Fernando 啊。Dr. Fernando Jones Day 就係9月13號。令人認為咧，屋崙市政府將每年9月13號定為 Dr. Fernando Jones Day 係一個好重要嘅事件。16年8月咧，網民喺討論區上面表示喺網上揾唔到有關張超雄日嘅資料等等嘅嘢。當然啦，呢個事件咧就係俾人哋咧覺得喂真定假㗎咁樣。18年嘅1月咧，楊惠龍致電就係致電呢一個家僑譯社，亦都係張超雄當總幹事8年嘅屋崙嘅呢一個華人服務社查詢。職員表示咧，張超雄咧係呢個組織前身屋崙華人服務社嘅 CEO， 但唔知道有張超雄日。18年嘅1月12號咧，楊惠龍到屋崙市政府市長辦公室查問有關張超雄日嘅資料，接待嘅職員唔知道張超雄日嘅事。市長助理都揾唔到任何相關記錄。呢件事發生之後咧，18年嘅1月13號事件曝光。張超雄咧就喺網上咧貼出一張證書啦。根據證書咧，屋崙市長只係僅將1996年9月13號呢一日係當日係定為張超雄日，而唔係將每年嘅9月13號定為張超雄日。由於張超雄日呢件事件，當地媒體冇報導。屋崙市政府市長辦公室亦都冇記錄，因此張超雄日嘅證書可能只係屬於市長私人禮物性質，而唔係官方文件。令人懷疑有選舉失實嘅問題。其實呢樣嘢對我嚟講，對香港嘅法律嚟講，或者香港嘅人嚟講，重要咩？唔重要㗎。重要嘅地方就係話，佢曾經亦都係服務過好多嘅人。當然，佢對共產黨嘅滲透應該有知道，係咪？佢係咪應該服務一啲即係親共嘅人呢？定話所有華人不論你嘅政見都要服務呢？呢個就係我覺得交與唔交嘅地方啦。我唔係左交，所以我唔會服務嗰班人嘅。OK， 但係肯定呢一班呢個張超雄日嘅事件就係使到就覺得喂係該年唔係每年 OK， 而且冇記錄，但係肯定係一個勳章啦。呢個勳章起碼俾過佢啦，呢個毫無疑問。咁係咪等於話每年都要紀念佢嘅？唔係 OK， 所以希望大家能夠有所 OK 呢個問題。咁當然亦都好多爭議啦，譬如佢亦都13年嘅8月底，張超雄咧就係同立法會嘅議員范國威、毛孟靜、環保觸覺嘅譚凱邦同埋保衛香港自由聯盟發言人何連山同埋多名嘅社運人士 Facebook 發起抗融合、抗赤化、拒赤化、反盲搶地一人100換特首，還香港人一個家嘅行動，由幾百位嘅香港人咧集資喺9月3號喺明報同埋都市日報刊登反梁嘅廣告，批評梁振英漠視港人利益，讓自由行嘅陸客咧肆虐香港，破壞香港嘅文明秩序，香港人嘅基本嘅生活需要不斷被剝削，已經讓香港人忍無可忍，表明係換特首嘅出路，促請中國政府停止干涉香港內部事務，並喺台灣自由時報刊登香港面對嚴重中國化
請台灣引以為鑑嘅廣告，令台灣人明白香港引入中國新移民同埋旅客之後，香港人所面對嘅苦況，不要讓台灣被中國客攻陷。所以我哋都好小心呢個問題。台灣人對於香港嘅新移民係咪覺得呢班係蝗蟲嘅問題啦？呢個我哋需要好清晰嘅事實同埋好清晰故事同大家講清楚。好多嘅唔係，我唔能夠排除部分係，但係好多嘅絕對都唔係。香港人始終同中國人係不同。希望大家謙卑咁樣去學習同埋去好好咁樣服務台灣，守護台灣。張超雄嘅廣告刊登之前突然退出聯署，轉而批評聲明歧視新移民。呢個就係重點。原先你已經 tag onto it， 跟住你話呢個歧視新移民，呢條荒謬。所以張超雄係一個對於中國中共冇一種真正好強烈警覺嘅人，即係佢同我哋認識嘅好多其他人係有分別。佢13年退出呢個咁嘅聯署，轉而批評聲明歧視新移民。係所謂何事呢？佢自己一開始唔睇清楚份聲明而簽落去，定話你呢個時候突然之間反水中國同你有偈傾，於是乎你咁樣做呢？因為唔係嘅，係本身左膠病發作先導致咁啦。呢個就係佢嘅問題啦。當然亦都有好多嘅其他嘅情況啦，譬如話難民之父嘅還額啦咁樣。我絕對我覺得唔可以用難民之父嚟處理問題啦。當然佢係用呢個方式嚟處理一個佢自己嘅一啲爭議，咁我哋完全明白㗎。另外有宣誓風波啦，咁就係16年咧，佢就喺宣誓之後撕毀咗諷刺831決議嘅道具，但冇因此而被政府司法覆核佢嘅議員資格。OK， 咁呢個亦都佢宣誓之後撕毀諷刺831嘅決議嘅道具，咁好嬲咁樣就係咁樣做。咁但係咧，佢偏偏政府係放生佢。咁係咪佢某種程度上同中國係有偈傾嘅咧？呢個係以人哋疑竇，即係你知道好多人同中國或者中聯辦或者更加高層嘅人係可以有偈傾嘅。呢種情況係咪呢一個即係我哋要睇到佢有冇咁嘅行義事蹟咧？我唔知，我只係咁嘅猜測啦。但係呢個可能性要得以證實先至係真實啊！但係肯定佢本身為弱勢嘅社群關注好多件事，教育方面係咪？咁好多流浪講師重研輕教問題，佢哋要重研究輕教育問題，甚至學生被教職員欺凌同埋非禮嘅問題，毆打言語侮辱學生嘅問題，呢啲全部都要檢討嘅。另外就係話係對於囚犯人權嘅爭議都好多，多次協助就係在囚人士，以前嘅在囚人士召開記者會，指控佢哋被懲教處嘅職員當時不人道對待嘅事件，又曾經喺18年嘅1月18號動議傳召懲教處處長同埋助理處長，就懷疑有在囚人士被懲教處施以酷刑同埋不人道對待㗎。另外香港安老院嘅問題，佢都好關心。咁就係劣質嘅司院長就係問題相當嚴重。好多嘅長者就會淪為被遣散嘅人球。咁希望安老院改為由個人持牌，避免記錄一啲不良者，一定要不良者咧係唔可以再涉足業界嘅。所以佢好多嘅事咧，亦都會香港做。但係我覺得佢係做民生嘅事務咧，或者呢啲嘢咧，我係冇問題㗎。即係佢對於弱勢嘅關顧，我都係誇啦啦添。但係佢對於呢一個係中國嘅認識，真係要深切啲嚇。我諗希望就係希望大家能夠有所了解嚇。呢個係大家要明白嘅事。咁當然啦，he is a victim，we are all victims。佢要離開呢個香港去到加拿大，固然係令人哋開心啦。我都希望佢能夠保持初衷。
能夠真正咧就係明白到香港人就係香港人，中國人就係中國人。咁如果佢要普世咁服務所有難民嘅，咁佢係開出另一條路出嚟。每個人有自己嘅志向，未必一定要同我一樣嘅，佢可以做自己要做嘅嘢。但係你話我哋喺呢啲地方係咪同道？唔係。你話我同佢喺反專制爭民主嘅情況之下係。咁希望佢係喺呢方面能夠繼續喺後面呢一方面咧，能夠繼續發揮異彩。咁啊呢樣嘢都大家都好開心嘅件事。起碼佢一個大家都知名嘅議員，好過而家啲立法會議員即係講唔出名嘅好多都啊。咁希望大家能夠繼續關懷呢件事。區家麟冇走到啦，係咪？邵家臻亦都係香港啦。走咗嘅鍾建華，走咗嘅張超雄，會唔會有更多嘅人會離開香港呢？我覺得係會。我希望大家都平安。我唔知呢個閘門邊個時候會關上。當局已經講過8月1號，保安局局長可以隨時不負理由禁止任何人離開香港。其實唔需要到當日，今日已經係花開堪折直須折，莫待無花空折枝。呢個我對全部香港人講，有覺悟做到抉擇冇所謂，我唔係逼大家離開香港，唔係咁嘅意思。但係你真係要離開，請快。唔離開嘅做好覺悟，留喺度冇問題。OK， 呢個就係我嘅睇法，希望大家繼續關注香港嘅問題。